咁件事就大概喺2006年度啦。咁就發生喺我妹夫身上嘅。咁咧佢就有一個由細玩到大嘅朋友㗎，咁就好老友嘅。咁有一排就應該就係類似失戀啊，工作唔如意啦，就唔係好開心。咁我妹夫就話有建議話，不如出國行下啦，散下心各樣啦。咁啊去咗馬來西亞嗰邊嘅。咁佢哋咧就佢哋嗰個團咧就係觀光多㗎，即係馬來西亞就好多嗰啲湖啊、島啊嗰啲咁嘅。咁啊成團人40幾人上去啦，咁行下佢即係有一班人就話去廁所，咁包括我妹夫個朋友。咁啊去完之後咧，啲人翻晒嚟發覺佢唔見咗。唔見咗揾咗好耐，揾咗都一個晏晝。咁收尾喺邊度揾到咧？就喺個崖邊嗰度咧，就見到佢嘅物品就喺晒度，但係個人就唔見咗。唔係跳咗崖啊嘛？唔知咩事啊？咁大家都咁啊好驚啦，咁大鑊，咁啊揾唔到啦，咁焗住喺嗰邊就要報警啦。咁啊揾啲差人上嚟搜索，揾來揾都揾唔到。咁跟住佢哋嗰個團咧係5日㗎，咁啊第4日出事啦。到即係要走嘅時候都未揾到佢啊。咁啊好擔心啦。咁團要翻香港，我妹夫就唯有 stay 喺嗰邊啦。咁啊等咗幾日都揾唔到喎。屍都揾唔到各樣，咁冇辦法啦。咁佢香港呢邊都有工作㗎，咁唯有翻咗過嚟先啦。咁大概隔咗4、5日到，即係頭搭尾10日到啦。咁就嗰邊有電話就通知香港警方，就話揾到佢條屍啊！喺邊度揾到？原來喺嗰個崖嗰個海底嗰度，因為佢當時揾人去搜索咧，揾唔到㗎，揾唔到，完全係揾唔到嘅蛙人。咁跟住話揾到條屍啦，咁啊要通知香港警方，咁啊就要我妹夫嗰啲去俾口供啊各樣啊，咁佢哋就話嗰邊咧就從呢個話謀殺嘅角度嚟查嘅，因為點咧？佢話原來揾到佢條屍嘅時候咧，原來嗰個海底嗰個咧比較大石砸住咗隻手啊！咩話？比較大石啊？係啊，砸住咗隻手啊！哇！係咁樣浸死㗎，係啊！咁但係佢有冇唔見嘢啊？嗱，佢個物品就擺晒喺度㗎嘛？冇啊，係完全冇唔見嘢㗎。冇唔見嘢嘅。係啦，都搞咗好耐啊！嗰邊警方查來查去查唔到，咁咪唯有 post file 啦，因為據香港警方話咧，佢嗰個石頭實驗係好重㗎，都係冇乜可能人係有咁嘅力量係可以搬得起嚿石㗎。OK 啦，冇辦法啦，你查唔到啲。即係當意外啦，咁樣係嘛？係啊，當意外啦。咁我妹夫就都幾唔開心㗎嗰一排。咁跟住佢有一日個晏晝咧，咁就可能唔係好舒服喺屋企瞓覺啦。咁佢就話佢位朋友咧就報咗夢俾佢聽，就話係意外嚟嘅查實，或者你哋都唔需要咁擔心啦，各樣啦。咁佢話即係我妹夫嗰啲有個小朋友，咁佢即係交代晒，咁就話你俾心機湊大佢個仔啦，各樣啦，你唔使諗我㗎啦，我都走得好舒服嘅咁樣。咁完咗啦成件事啦，咁跟住就大概隔咗之後嗰個幾兩個月咧，我妹夫咧啲除咗個人之外，個面色咧都黑黑沉沉嘅，即係好唔開心各樣啊，咁我哋都好擔心佢嘅。咁啊帶佢睇醫生啦，啲心理醫生就話佢係嗰啲創傷咩創傷咩後遺症嗰啲啦，後遺症嗰啲咁樣啦，咁啊開啲藥俾佢食各樣，但係即係我哋都覺得佢好唔妥，佢突然之間咧係一個冇買保險嘅，咁啊走去買保險啊各樣啊，咁啊同我啲妹講就話有咩事都好咁就算我唔喺度都好啦，都有筆錢會俾翻，即係俾翻你哋嘅各樣嘅，夠你哋過日子嘅。即係好似想交低啲身後事咁樣。係啦，咁我哋好擔心啊，查實。咁啊覺得點解咧？佢即係我妹夫又唔會話出夜街，都冇理由會惹到㗎。咁我啲妹嗰啲就託啲朋友咁咪揾啦，佢就話揾到一個咧就問米嘅，問米嘅阿姑嚟嘅，咁就話靜雞上去啦，我啲妹嗰啲，因為即係佢個朋友咧連身後事都係我妹夫搞㗎，佢冇親人㗎，即係咁啊俾晒嗰啲時辰八字佢啊，再 check 即係上去揾佢上嚟啦。當時係得我同我個妹上去嘅啫。
咁啊嗰個師傅咁請咗佢上嚟啦。咁第一句我哋都未問嘢，未問嘢，咁佢就同我哋講啦，快啲叫我妹夫上嚟，佢有嘢同佢講，好緊要嘅。佢唔知咩事喎，即係我哋都唔知咩事，我哋問佢，佢又唔肯講。但係你係肯定揾上嚟嗰個係真係嗰個死者嚟嘅，證實咗係。係真係㗎，係真係㗎。佢一開聲就叫我妹夫個名啦。係啱嘅咁樣啦，又係中嘅。OK，我個妹個名佢都中嘅。係。咁啊，嗱要揾佢上嚟啦咁樣。我哋都唔知發生咩事，咁佢咁講，我哋咪咁做咯。咁揾咗佢上嚟，當時我都在場。咁一上嚟嘅時候，佢個對話就係咁嘅，佢話嗰晚咧，我同你交代完之後咧，咁我喺個夢嗰度，我就指住個女人，指住一個女人，佢個背景係我妹夫住喺嗰間屋裏面嘅，你指住個女人咧，但係咧講嘢嘅時候講唔到啊，口啱啱咁樣，我妹夫係聽唔到佢講啲咩嘅。咁跟住佢就話查實呢間屋裏面咧係有個女嘅靈體喺度嘅。咁佢就話佢可能係啱啱過身啦，咁即係佢話嗰個女靈體啦，佢嘅意思就係好似話佢嘅力勁過佢啊，所以佢可以控制到佢唔俾佢講嘢。咁佢就話而家就係佢而家個文偉婆就請咗佢上嚟，佢就話而家可以同佢講啦，佢話叫我妹夫快啲處理呢個女靈體，因為呢個女靈體咧原來咧就我妹夫搬入去間屋嘅時候咧，佢喺度噶啦已經。佢就話一路都纏住你哋屋企人，搞到你哋咧就好黑仔嘅個樣。佢話你哋唔盡快搞咧，有可能有生命危險嘅。OK，個樣㗎，係啦。哇！佢咁樣講，我哋好驚啦，大佬。咁我哋你知啦，問米佢都有時間㗎，咁佢就走咗啦。佢走咗啦，咁跟住我哋唯有點咧？我哋唔識呢啲嘢，咁啊唯有去嗰個問米嗰個師傅求助，喂你有冇辦法搞一搞啊？咁個樣，但係個問米師傅咧就話我唔插手嘅呢啲嘢。即係佢只係個中間人啫，一個靈媒溝通嘅啫咁樣。係啦，佢呢個 media 嚟嘅。佢話佢係負責傳話嘅啫，你要揾咧，你哋就自己揾啦。同埋佢話佢唔係唔搞到，但係佢話費事揦死上身㗎嘛，唔知發生咩事㗎嘛，大佬分分鐘搞到佢㗎嘛。咁點算啊？無計可施啊，基本上實。就係託啲朋友揾啦，揾啲師傅啦。頭啖尾揾咗兩個師傅，第一個師傅咧就我覺得係佢神棍嚟嘅。係啦，上嚟又話做什麼儀式啊，各樣啊，又可以趕走佢啊，冇講佢唔走啊，一路都喺度喎。但係之後咧，可能個女靈體咧知道我哋就係揾人搞佢啊，開始就屋企有啲事發生啦。我妹夫有個仔㗎，咁佢突然之間有一晚咧喺間房度一齊瞓啦，準備瞓嘅時候，佢係咁指住個窗口出邊咧就話有個姐姐喺出邊啊，入手同佢玩啊，各樣啊咁樣。咁佢細個啦，我細妹嗰啲都同佢話你識玩下啫，小朋友幾歲唔信佢啦。咁但係之後咧啲怪事一路就發生啦，譬如啲電燈啊，突然之間係咁燒啊，電視機都燒咗2部。係㗎啦，我哋證實咗呢啲係㗎啦，一搞屋企就呢啲嘢嚟料㗎啦。係因為真係嘅，我試過㗎，因為即係佢知道你去搞佢咧，嗰幾日咧你就會冇日安寧嘅。係㗎啦。係啊，同埋最離譜咧，啲電費咧係即係一個3人嘅家庭咧，我打你24小時開冷氣啦，你都冇可能係4000幾5000蚊電費㗎，又中合理㗎。嗱，我哋呢個係成日講，我屋企都係。係啦，話電費貴咗，無端端貴咗，嗱你又中啦呢單嘢，係啦，真係唔合理㗎。咁直頭都好煩啊，成日搞到佢又冇出現嘅。咁我啲妹都好驚㗎，咁有一日晏晝咧就嚟晒，真係好麻煩啦。咁我個妹又打俾我話嗌晒救命，我話上嚟啊，好驚啊，嗰陣咁我衝到上去，哇喺度拍戲㗎嘛。屋企啲燈咧逐盞係咁跳，跳完呢盞就跳嗰盞，咁跟住突然之間成屋嘅燈就熄晒，跟住連啲光管咧爆埋啊，係爆晒啊，嚇到係啊，我都好驚啊。呢一樣嘢咧喺我前2個月就發生喺屋企，係咪陣間講啊？係。OK，咁點啊？好啦，之後點算咧？喂，咁樣啦，嗰下真係，咁點咧？真係我跟冇辦法啦！我哋又嗰陣時咧，我又話即係又唔識話揾啲咩師傅各樣啊，又俾人呃咗啦嚇！之前又已經係啦，又俾人呃啦各樣。咁
咁跟住冇辦法啦，咁咪可以點咧？咪走去啲黃大仙廟啊，咪拜下咯，有冇辦法啦，各樣啦。咁跟喺嗰度咧，咁就有一個睇相，即係睇相嗰啲人嚟㗎。我哋埋到去啦，同佢講咗呢啲咁嘅事啦，咁佢就話同我哋上去睇睇，睇下發生咩事。佢就話佢係師傅啦，上到去咧，我哋都冇講係男定女嘅，其實應該上到去佢就話指住啊，佢係個女人嚟嘅，各樣。咁試下同佢溝通啦。咁我從嗰個師傅口中講翻出嚟咧，就係話呢個女人咧，查實咧係呢一層樓上一手嘅租客嚟嘅。咁佢咧就佢同個男朋友咧就可能啲感情問題啊，嗌交各樣啦，咁就獨獨燒炭傷了自殺，咁樣走咗嘅。即係呢間屋度死嘅。喺呢間屋裏面係。即係凶宅啦。可以咁講啦。係啦。可以咁講啦。咁但係佢死咗之後咧，咁佢男朋友就走咗啦，佢亦都冇同佢做過啲相應嘅法事，超度佢各樣，帶佢走啊各樣。咁佢所以 stay 喺度卡住咗走唔甩。係。咁冇辦法啦，咁個師傅就話OK 嘅，可以搞到嘅，我幫你搞。咁就做咗一輪法事各樣就 OK 搞掂晒啦。咁之後喂大佬咁大興問就意思啦，就即刻透過地產嚟揾翻個業主。係啊。喂，你有冇搞？即係梗係散佢啦，大佬係咪先？係啊。喂，你租嘅時候你同我哋講聲啦，我都未講完就跟住就話你哋有冇拆嗰道門啊？即係咁樣同我妹講。我哋心諗咩門啊？你講緊乜嘢？嗰道大門啊。咁佢話完，咁佢就即刻個業主就走上嚟啦，即係嗰度係租嘅啫。我妹佢就話屋企嗰道大門咧就。佢搬入去嘅時候咧，啲家私撞到花晒爛晒。咁我妹夫咧就拆咗道門咧，就買嗰道新嘅翻嚟。係真係有原來。係啦，個業主就話冇理由嘅，佢話佢冇理由嘅，因為嗰道符咧係藏咗喺道門裏面嘅。佢話你哋除非係喐過。即係個業主係知啦，即係根本就係啦，知啦，係咯。係啊，真係呃人！我哋真係當時好嬲噶，哇，嬲得好緊要啊！即係我哋真係乜嘢粗口我都講大個聲啦，大佬！我哋有冇搞錯？你真係害死人嘅喎！係啊！佢最慘就係簽咗2年約，我個妹入去住咗3個月到咋。但係咁佢都要判。喂，咁係啊，咁你而家證據確鑿嘅喎，係咪？係啊。咁點咧？最後我鏟佢啦！我話喂點先而家，大佬？係啊。咁你我哋啊，大佬？你人啊，咪真係？係啊，你真係你人啊！個樣我個妹嗰啲咧就冇同佢講咧，就話查實送走咗佢，間屋乾淨晒㗎啦。咁我哋只不過係話我啲妹嗰啲就係卜鬼氣啊，就要佢跌翻啲錢出嚟。係啊，即係做法事都要錢嘅，大佬係咪先？咁肯唔肯俾咧？跟住佢都肯，佢都制。咁但係唔住啦，係咪都不過清咗啦，係咪清咗可以住啦？清咗啦，係啦，封埋屋㗎啦，其實就冇事，件事就係咁樣咯。喂，咁即係話係因為講緊即係咁嘅意外，係幫係啊，係幫咗件事咯，係咪啊？如果咁講，係啊，查實後面仲有啲嘢㗎，因為佢我唔知我妹夫心理作用定咩啦。佢話有一晚佢個朋友咧就都嚟報唔俾佢聽，佢話佢要走啦，因為我妹夫咧搞翻佢個遺體翻嚟香港呢邊咧，使咗好多錢㗎。頭搭尾夾埋都使咗10幾萬。咁佢就話係點講咧？佢乜嘢？佢朋友一個夢就同佢講啦，佢話你唔使擔心我，嗰樣我就走咗噶啦。咁但係咧，佢話佢話使咗呢嚿錢咧，你遲啲咧就會俾得翻嚟嘅。係，會俾得翻嚟嘅。咁大概3-4個月之後啦，咁我妹夫就好嘛，咁跟住就贏翻咗12萬幾咯。真係嗰個數字差唔多嘅咁樣。係，差唔多啦，爭少少啦。我唔知係巧合定係乜嘢啦，確實啦。喂，咁你妹夫個 friend 即係咁樣走法，實際上屬意外啫，佢都話意外啫咁樣。係啊，意外嚟嘅，佢都係話自己諗住去喺個崖邊度去廁所，咁樣失足就跌咗落去。去廁所原來係。
係啦，但係就好怪咯，佢點解會卡嗰隻手嚟卡咗落個石頭嗰度，而咁樣走咗，連啲嗰邊嘅警方派晒蛙人去，你都揾唔到，要搞咁耐先報得翻頭。係啊，同埋就係如果唔係黃美歡唔係呢個朋友咧，佢可能佢住呢間屋唔知會發生啲咩事。